阿 John 波成今日嘅嘉賓好多人好熱鬧啊！係啊，賓神，我已經預計到今日嘅訪問會好歡樂啊！既然係咁啊，送呢個俾佢哋啊最啱啦，聽住咯！歡樂滿 Mirror， 佢哋嚟緊開 show 喎，呢句隨便攞去用啦吓。今日蘇控音樂嘅嘉賓咧，繼續有 Mirror 喺度嘅，咁啊，我哋都感受到啊嗰個歡樂嘅氣氛啦。咁啊，而家玩緊呢一個遊戲咧，就係繼續啦，俾大家咧去喺你手上面嗰本嘅簿仔上面咧寫出每一個題目你心目中咧覺得最貼切嘅成個名落去嘅。咁頭先嗰題就係問到你哋覺得邊一個係最肉麻啦？咁我留意到咧，阿皮皮寫 Lockman 啊，跟住 Lockman 就話：咦，係我喎！係啊，不如你演繹下 Lockman 知道點解啦？佢嗰隻嘅肉麻咧就同 AK 相反嘅，佢唔係坦蕩蕩嘅肉麻，即係佢平時係陰啲陰啲好衰嘅，佢又唔係好講自己嘅有時，但係咧。有啲背後做啲決定嘅背後咧，你 find out 翻，哇！佢又唔講，哇！原來係咁樣嘅，咁嗰隻個窩心嗰個肉麻啦，係。我記得佢梅窩飲醉酒嘅時候，嗰段好似冇出街，好鬼肉麻你嗰段唔知啫，即係你飲醉酒，我覺得好辛苦啊，真係。長頭髮，跟住係啊，成個耶穌發晒光喺後邊，佢跪喺度講，跟住我好辛苦啊，真係，跟住又講好多對我哋嗰啲。平時又唔講㗎嘛。係啦，佢平時。唔講啊，即係知道佢背後有幾多嘢嗰隻，哇！原來你咁嘅嗰隻肉麻咯，覺得佢。但係有冇啲誘因會令到你，可能有啲嘅情況底下就將呢一面攞出嚟？就正即係就合理嘅，係飲酒係最容易就講咯，即係同埋有陣時會睇唔過眼咯，有啲嘢，所以就提點下。或者講多兩句啊，咁我有陣時抵唔住頸咁樣咯，講多兩句咯，咁咯，係囉嗦啲咯，咁咯，囉嗦啲，但係佢又唔會講得好多嘅，咁你自己 get 到一啲，哇！佢真係用個心去諗先至會有啲咁嘅詞語出到嚟，或者呢啲 comment 出到嚟咁。同埋你要體會嘅，即係佢同你講完嗰個 comment，你要去自己消化嗰件事。當你 get 到嘅時候，你就會明白佢點解會淨係講到嗰個位，你要自己去消化。咁阿姜就寫咗阿 J 啦，係咪？你點解覺得阿 J 係最？唔係肉麻，我覺得佢成日係好中意喊，純粹中意喊感性，即係前期好中意喊啊嘛，佢喐唔喐佢都喊嘅。佢係會戥大家開心嗰種喊，定係乜嘢都喊？咩都喊，咩都喊，咩都喊，係嘛？你最後一次喊係幾時啊？好中意琴晚咯，今朝打下好啊！演唱會嗰啲咯，係即係好 feel 到大家嗰種即係大家 together 嗰種嘅感覺嘅時候就自己唱得唔好又喊又成，着得冇。好啦，跟住下一個啦，呢個咧有個靈感嚟自 MV，因為你哋一齊去露營啊，即係 stay 咗一日全日啦。呢一題就係你覺得咧，即係好似 MV 咁樣，大家聚埋一齊咧，邊個似係會係最 free ride 嗰個咧？即係譬如呢一啲大家一齊露營嘅時候，梗係唔喺度嗰兩個啦。最好啊！係啊，但係講唔喺度嘅人，一個係最 free ride，一個係最落力嗰個，好似露營呢啲真係，事實都係佢哋兩個，事實都係佢哋兩個嘅 free ride。如果一定要二揀一。一定要佢話你聽有準備到嘢，你都唔敢用。即係點解會過期咁樣？係啊，佢呢啲嘢可能掂過都爆炸嘅，真係。所以千祈唔好問佢借尿。係佢道德啊，佢人到已經好開心㗎啦。但係佢都會嘗試表現到我係好，佢唔會嘅。千祈唔使有心。係所以成 AK 成 Anson Lo 啦，阿 J 成 Anson Lo 啦，一致通過係咪啊？一致通過。咁另外本嚟嘅 Eden 都話都係嘅，佢又有咩嘅代表作咧？佢係點樣嘅咧？形容下。佢其實都同阿 Lo 差唔多啦，但係佢 make sense 少少。啊，係有啲嘢生活上佢 make sense 少少，未去到爆炸咁嚴重。係啦。阿 Lo 係嗰個煮麵嗰單嘢。佢唔係，佢唔好俾佢行埋個廚房添咯。杯麵點煮？杯麵都搞唔掂嘅。有一次問過，好似唔知邊個。唔知佢使唔使綁鞋帶咧？係。而家好難嘅上面係。咁邊個係最靠得住啊？靠得住嘅咧？呢啲咯 Jeremy，我同 Jeremy 你咯，唔係，我今日揀 Frankie。OK， 係。佢有認錯。點解啊？因為我今朝問佢嘅時候，我想食碗麵啦，咁我好想要辣椒油，我就問陳水輝。
有冇辣椒油？佢真係俾咗包我喎。點解嘅？你真係可以變到出嚟，喂！俾唔到啊，大佬！袋住一支。大家冷靜啲先。我哋成日都出去做嘢嘅，係咪啊？係。咁啊，成日都有好多辣椒油整翻喺度嘅，係咪啊？係。咁嗰日咧，我啱啱咧出門口無啦啦帶咗個嗰啲攝袋啊，唔知做乜嘅，我記得。跟住咁啱有個攝袋，跟住又見到好多辣椒油，咁不如袋住先啦。咁其實咧嗰單嘢咧就半年以上㗎啦。過咗期嘅，但係因為咧一直咧都冇執到袋，咁所以啲嘢都 stay 喺度嘅。O K 啊，你有時陳水輝好嘢。所以我成日都唔執袋咧，好多 gear 俾佢哋用。佢袋住喺度嘅。點解嗰下會諗到要袋埋啲辣椒油走咧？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食嘢落辣椒油嘅。咁我諗住我俾我自己用嘅啫，但係估唔到就俾好多人。在我傷口上灑辣椒醬。隨時準備定啊，所以同埋咧，佢係準備做嘅嚟㗎。MV 咧得佢一個會帶張床去嘅啫。係啊，有個記憶枕添。係。好耐冇有床有枕頭有露營凳，係啊，風扇。以前瘋狂啲，而家好耐冇。佢係一個流動嘅便利店啊。係咯，爭在未鋪個帳篷出嚟咁上下嘅。爭少少。佢都有㗎。你要求大家講齊晒，我要求佢做得到㗎。一日講就得㗎。佢就有㗎啦。冇即時講。嗱，早2日講咧，可能做到俾你㗎。今次拍 MV 到底做咗啲咩準備要去？我絕對冇啊，就係冇執袋嘅準備咯。咁啊冇執袋就已經有好多嘢喺度啦。執咗反而冇啊！執咗可能反而真係冇袋啊！係咁啊！除咗 Frankie 之外，另外頭先大家都有講 Jeremy 啊、Elton 啊咁樣，佢哋兩個嗰種靠得住又係點樣樣方法？處女座實幹，處女座啫，純粹係處女座實幹型。我覺得純粹係感覺上咯，好靠得住佢哋真係。係好啦，咁跟住咧呢一 part 咧，最後一個會想知道嘅就係你心目中最想多謝嘅成員係邊一個咧？哇 Lockman 有2票啦 ，Elton 有2票啦 Stanley 阿姜寫 Stanley 啦，跟住肥肥寫全部啦，走官方。走官方我講先啦，哎呀，走官方嘅講先啊，我都係寫全部，Elton都係全部嚟嘅呢個。我官腔得嚟都有落重擔㗎嘛，有重係啊，個箭嘴係重你個箭嘴係指去邊咁我指佢好無可厚非啦，係咪先？唔需要解釋，唔需要解釋。合理。俾全部嘅講先啊，全部嘅講先，我講先啦。咁即係難得有一個機會去。難得有個機會多謝，咁梗唔好嘥，全部都多謝一次啦。咩啫？真心啊！走官，拖佢出去斬。我聽下下一個講啦。多謝我拖你出去斬。唔緊要，轉頭有時間我哋再講。我哋去咗下一個先咯。另一個寫全部係 Sandy 啊 ，Sandy 又講啊。生命中出現都好重要咯，係官多謝全部啫嘛。跟住Ian都係寫全部啊。哦，係啊，緣分嚟嘅。Tiger 都係寫全部。呢個好似有翻少少水準嘅交嚟嘅。Tiger 你覺得咧？好，其實係因為走官腔係真係好難得噶嘛呢件事。係我撐你㗎。係咯，我哋其實都係咁諗啫嘛。我哋出發點係好㗎嘛。我都明你點諗㗎。同黃啊嘛，同黃啊嘛。跟住 Elton 就係。有個大箭嘴就指住 Lockman，全部加係啊，重點 Lockman。因為其實呢個關係應該係除咗讀書時期咧，呢個係一個我人生經歷過最長嘅一段關係嚟㗎。暫時嚟講，即係唔計屋企人嘅話，係啊。咁點解會重飛 Lockman 咧？就係因為我同佢在公在私在地理位置都係喺同一個頻率度嘅。咁所以就我覺得都冇得唔俾呢個箭嘴佢啦。係，所以落重注啦。有冇人要轉翻晒俾佢？係還翻晒俾佢，還翻晒俾佢，一模一樣，還翻晒俾佢。跟住阿 J 都係寫，我都係寫 Lockman 㗎。係因為隊長都幾辛苦嘅，成日要幫我哋啲訪問要頂講嘢啊，跟住之後有好多時候我哋唱歌啊。係啊，有好多好辛苦嘅嘢就要頂咗先咯。今日嘅重點係咁，都真係幾辛苦嘅。真係好。後尾可以今日再講多次，我真係好辛苦啦，今日唔使酒精都係啊，好辛苦嘅，好辛苦㗎。好啦，跟住係寫 Sandy 啦，而家都個 Lockman。整走 Sandy 嘅，整走 Sandy 嘅。咁啊，本身你寫 Sandy，點解咧？有好多時候唔開心啊，WhatsApp 佢啊，真誠少少，真誠少少。見我嘅，好真誠啊，係會俾好多即係好似哥哥咁樣俾意見我咁樣。Lockman 但係都真係辛苦嘅，係補翻一飛落去，跟住 AK 嚟。我寫2個，我寫阿 Man 同 Elton。係。因
因為呢兩個係對內邊比較可以控制得到我嘅人嚟嘅，真係。同埋佢哋兩個係會似一啲哥哥，真係會俾一啲真實用家意見我，所以就真實用家意見，大家 yes 係啦。咁啊，因為真係你哋出咗新嘅團嗰銅王啦，咁所以呢一題擺喺最尾，即係知道下即係。相處咗咁多年嘅時間嘅時候，大家心裏邊係點樣啦？咁啊，而呢一首新歌《銅王》啦，即係呢一首去做嘅時候，其實大概幾時開始籌備去揾班底？因為今次嘅班底都新鮮嘅喺你哋嘅歌當中。籌備都係年頭嘅事，我哋年頭就開始揀 demo，咁嗰時就同步其實揀緊 Attention 同埋揀《銅王》呢一首歌嘅，因為公司覺得我哋年頭嘅時期比較容易聚埋一齊，所以就一次過處理晒呢兩隻歌。咁做完 Attention 之後，其實 Right Away 即刻就做銅王㗎啦。係。咁我哋今次其實團歌係第一次同阿杜蘇路節合作。咁今次嘅 demo 呢隻歌就係 From 阿聰，阿聰都應該係第一次同我哋12個。係。即係佢之後幫我哋個 solo 嘅成員寫過啦，團都係第一次咁樣幫我哋做，同埋鄭敏咁就完成咗呢一個銅王嘅班底啦。咁其實同蘇路節合作啦，即係喺團歌第一次同佢合作，嗰個感覺係點樣各自？即係佢因為你同我唔同嘅監製㗎嘛，同佢嗰個化學作用又係點樣樣嘅？你覺得？有咩特別感覺？團同埋 solo 嘅話，因為我自己上年都有揾蘇路節做 solo 嘅嘢嘅，咁所以其實今次團揾佢我都自己都好 surprise 啊！如果用團嘅身份去同佢合作會係點呢？咁我覺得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好識做ballad 嘅一個監製啦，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完全冇擔心過佢啦。跟住喺合作嘅時候都係佢好清晰話俾我聽。其實佢係有根據大家一啲聲線啊，或者有啲咩啱數嘅位置先擺大家喺邊度，同埋佢都好仔細去指導大家點樣去唱某啲部分啊。咁所以我覺得我呢一個監製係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即係入到呢一首歌嘅一個好好嘅監製咯。大家入到去錄音室嘅時候，可能阿杜會唔會都同你傾少偈，俾啲畫面或者 brief 下你哋啊，想呢一個歌曲帶到啲咩感覺，或者可能大家各自嘅演繹係點，會唔會都同你有咁嘅 conversation？我諗呢一隻歌其實大家一聽嘅時候，或者睇到份詞嘅時候，就已經好有畫面，都唔使特登。即係當然我哋都有傾下偈先啦。咁但係真係你錄嘅時候，或者係你聽嘅時候，你都 feel 到個畫面係，即係我自己腦海入邊就覺得佢一定係一隻擺喺演唱會最後嘅一隻歌，即係同大家一齊大合唱，跟住可能會喊晒咁樣嘅一首咁樣嘅歌啦，跟住再 encore 出嚟，再唱多一次，呢個係阿姜濤話嘅，即係第一首，叫我揀屈佢。咁但係我覺得呢首歌係真係可以俾到大家一個好 warm、好想表達嘅嗰樣嘢咯。今次我自己諗好多我哋一啲開心嘅回憶去唱呢首歌，因為可能之前我哋經歷咗唔同嘅事情，然後出嘅一啲慢歌，可能都我哋會用一啲比較深嘅感受去演繹之前嘅慢歌。今次我自己係一路唱嘅時候，一路揾緊我哋一啲以前做嘢啊，或者係表演上嘅一啲好有趣或者好好笑或者好得意嘅 moment，然後去唱呢首歌。係，因為我都覺得呢一首歌係嗰個溫馨感同埋嗰個歡樂感喺個音樂上面係幾滲到出嚟嘅，係。咁再加埋咁喺歌詞上面啊，即係譬如你哋去睇嗰個歌詞嗰個感受又如何咧？有冇其他成員又分享下係啦呢一份歌詞，或者甚至乎你自己唱嘅 lines 嘅感受係點樣？我覺得係除咗我哋同行首位兄弟之外咧，咁我覺得仲有 fans 嗰份感情喺入面咯。因為我錄音嘅時候，阿杜係話：哦，你盡你嘅能力去令到佢哋喊啦，即係聽歌嗰個人咁樣，跟住就好容易就代入到咯，即係投入個歌詞嗰度。同埋我覺得阿杜係一個幾 free 嘅人咯，即係現場同佢試咗好多嘢，佢可以即時轉到好多嘢，例如分段啊，跟住之後唱法啊，咁樣都可以。同埋過往我諗可能尤其喺團 con 嘅經歷上邊啦，好多時候我都察覺到就係唱呢啲類型比較 warm 啲 ballad 少少嘅作品嘅時候咧，總會成員們都係比較容易感觸啲，會有啲喊位。有冇已經 foresee 到可能嚟緊可能開 show 去到呢首歌呢某啲位置已經覺得啊呢個團員應該會喊㗎啦，或者可能自己都未必頂得住嘅咁樣。咁要睇實啲，咁可能有機會戲嚟㗎嘛。即係知道嗰個位，大家演技都要俾喎，要俾咯，要俾喎。呢個係其他第二個 situation 就係，哎呀呢一句好似就少炸地喎，喊。個位到啦，導演 Q 啦，導演 Q 啦。但係通常好多時候都一有觀眾望到 fans 嘅時候，同埋呢度都呢啲歌通常都係喺演唱會嘅尾段，咁所以嗰個
感情係容易啲會師傅到嘅。係。同埋我覺得有陣時係會喺你出其不意嘅位置嘅，可能未必係唱童話嘅時候嘅，係有陣時係。就嚟啦 attention 第一升上嚟，跟住就係啊，跟住之後就甩晒啦咁樣。呢份歌詞譬如鄭敏填嘅時候，本身會唔會你哋都有啲嘢 share 俾佢哋，定係佢真係按住你睇翻你哋 study 翻你哋嘅過往經歷去填呢份詞咧？因為鄭敏同我係FC3嘅隊友嚟嘅，佢係打龍，跟住之後佢有講話佢有 study 翻一啲我哋以前造星嘅片段，跟住去寫翻嗰個感覺出嚟咯。咁我都覺得幾重啊，佢 so far 寫得。其他成員咧，有冇都係睇到個歌詞都係有啱啱可能講嗰種感覺，令你勾起一啲片段咁樣樣咧？阿姜有啊，係阿姜好似有啲，佢好開心。喂啊！你話唔提嘅啦咩？好感覺㗎，我見你多人咁開心。提下咯，提少少啫，你咁易啊！講下啦，你中意就講下啦。係啦。有啲咩咁啊？咪都係嗰句咯。每一次一唱 chorus 都好想重現翻嗰一段咯。即係希望演唱會可以有呢個機會就。所以啱啱就話交俾你咯。我哋安排嗰個 feel 咯，係我哋安排。即係會諗下放喺邊個 position 度，即係喺。其實真係可以我哋會期待住嗰個位置。opening 咯。好，升上嚟，升上嚟，望住觀眾。喊緊啦，就喊緊啦，第一首。咁啊，即係一路講緊呢個好啱，可能喺 show 裏邊，大家喺度課思咁會邊個位出現啊？之後會知道啦。咁但係喺準備嘅 show 方面啊，真係而家嗰個階段係點樣樣，同埋有啲咩大家可以期待咧嚟緊 show？有開個會呢個 show 開始都有個好明確嘅方向啦，就係今次我哋嘅演唱會會用團體合作為主，而可能 solo 嘅部分就可能會今次會比較可能會忽略，因為難得12個聚埋一齊，想用啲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小組形式未試過組埋一齊啊，所以今次應該會再拆散、再打散，將啲歌睇下點樣再用唔同嘅小組形式再做。係，咁但係呢啲嘅分組就而家都係仲係大家構思緊點樣會分法嘅，係。咁裏邊唱嘅歌係咪都可能會小組咁樣唱？可能某一位成員嘅 solo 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可能性出現咧？有咁樣去思考同設計過嘅，即係可能我哋一齊，可能我哋三個唱下 J 嘅歌，佢哋三個又可能唱 Jeremy 嘅歌，有啲咁樣嘅東西有出現過咯。但係大家都要同公司同埋製作組佢哋再 design 一下嗰啲流程啊，或者大家嗰陣時抌出嚟嘅意見話，我想唱佢嗰首喎，我想唱個嗰首喎，然之後再慢慢整合一個過程咁樣嘅東西咯，係啊。所以嚟緊呢幾個月咧，你哋都會好忙啊！咁啊喺度預祝你哋 good show 啦！咁啊今日喺度咧，亦都多謝 Mirror 咁多位上嚟同我哋做訪問，亦都有你哋嘅新歌《童話》啊！今日多謝晒咁多位。曾經聲音失去過，曾經傷口都擦破，難關若衝得過，等於誰亦都可。無論做過瘋癲的壯舉，無論受過不安感佔據，無論住過憂鬱堡壘去寫出詩與句，無懼我跟你一起追。多少等待和飄蕩，想追趕最遠勝過。如12種方式變了角色，再找終點的答案。會有各自目標想去衝，得我自動。當你也傷痛，似個身體各細胞輸與喪，盡力都會一齊痛。受挫為過，犯錯飽經抱恙，試過多重傷，練氣練舞練過，怎麼說唱？想跟你一起抽象，是各自要遇上千億次興奮和惆悵，只要敢要幻想。So I write you in a song, side by side we stay strong.
四散始終撲號，星海裏幾經失措，要見證12星座繁星，照遍太空，如可抵抗黑洞，最闊星海也跨越到，最遠的星也觸摸到，受挫為過，犯錯飽經抱人，要痛得飄亮，為了活過即使勉強，見逢常見互相參詳，要是各自要遇上千億次興奮和惆悵，千個方向幻想。So I write you in a song, side by side we're staying strong。獨有一種天賦與及異能，是你別要驚慌，前路要分岔地去闖，只為迎最終點一曙光。沿途陰天晴朗，遲或早起步，也有我擔當。沿途高低同往。經過今日呢個訪問之後，佢哋一齊回顧咗呢8年嘅相處時光啊！冇錯。最後啊，嚟到節目結束之前，聽過有 Mirror 嘅新歌《同往》，聽日5點再見。拜。